各位你哋好啊！今日星期一啊，依家下晝咧就12點零鐘，今日就約咗個朋友啊嚟到尖沙咀揾嘢食。我後邊呢間咧就一龍點心啊，一龍點心咧就開咗冇幾耐嘅，有個套餐都幾抵食嘅，有一個蒸飯、一個燉湯加兩個點心啊，只係68蚊啊！我而家又去食嘢先，轉頭見咯。去一龍點心咧可以搭地鐵去到尖沙咀，我哋揾 B2 出口啊，上到路面就係金馬倫道嚟嘅，沿住金馬倫道就向漆咸道南個方向行，行前冇幾耐呢，就先經過金馬倫里啊，跟住繼續向前行，就橫過加拿分道就過斜對面啦。跟住再行前少少就到咗啦。一龍點心呢，就喺金馬倫道34至36號福橋大廈地鋪啊，依家就到咗啦。跟住就入去揾個位先。亦都可以按照圖中嘅地圖去到一龍點心嘅。入到去坐低之後呢，店員呢就問我哋飲咩茶，我就叫咗個武夷山大紅袍啊，6蚊雞。朋友呢就叫咗個菊花普洱5蚊雞。跟住就洗下啲餐具。沖茶呢就冇茶壺沖嘅，就一人一個杯一個茶包。第一翻壺茶呢，就開始睇下一龍點心呢一張點心紙啦。我哋而家由左邊開始睇啦，左手邊上高呢就燉湯類啦。下低就有啲茶錢嘅價錢，跟住隔籬呢就有一啲蒸嘅點心類啦，上高就有蝦餃燒賣啊，跟住中間呢就有麻辣鮮蝦餃啊，最低呢就有黑糖馬拉糕同埋麻薯麻蓉肚包，隔籬呢就有啲煎炸嘅點心類啊，有鹹水角啦、春卷，低啲就有蘿蔔糕啊、韭菜餃同埋奶黃金桔仔啊。跟住隔籬呢就有龍仔蒸飯系列啊，下低呢就有刮刮腸粉啊，跟住再過隔籬就有啲精品類啦，大概就有鮑翅灌湯餃、藥膳棉花雞，下低就有紅油抄手拌麵，低少少呢就有啲甜品類啊，再過隔籬就係必食爆品啊，就有一試難忘胡椒餅啊，同埋即炸糖沙翁啊。需時呢就要20分鐘嘅。最右手邊呢度呢，就見到有必食套餐啊，就係68蚊啊。供應時間呢，就係中午12點後開始嘅。套餐呢，就包一個龍仔蒸飯、一款燉湯，跟住呢就有2個點心，追加甜品呢，就係每樣10蚊雞。一龍點心嘅營業時間呢，就係上晝8點鐘至到凌晨2點鐘。喺門口呢，就見到冬季優惠啊，星期1至到6啊，喺早茶同埋下午茶嘅時間呢，就係有9折優惠，星期日同假期就冇嘅。坐咗大概10分鐘左右呢，就有嘢上台啦。先就嚟咗個含汁菜蛋燉白肺湯。呢一種湯個份量都 OK， 都算多嘅，而且上台時呢就非常之熱辣辣啊，同埋呢就聞到陣陣嘅杏仁嘅香味啊，跟住就撈下佢有咩料啦。見到裏面呢都有3嚿左右嘅白肺，跟住有嚿白菜仔啊，仲有少少瘦肉啊。個湯呢就幾奶白色嘅，跟住就滗少少飲下佢先。入口呢就非常之濃郁嘅杏仁香味啊，清清地呢個含汁菜蛋燉白肺湯都幾好飲嘅。跟住嚿白菜呢就都幾大嚿嘅，啲白菜都煲到淋晒，鹹度呢就微鹹啊，同埋唔油啊。上台時呢就非常之熱啊。呢個燉白肺湯呢都幾好飲啊，清清地正啊，又健康。跟住就嚟咗龍仔蒸飯啦。
呢一籠咧就係馬友肉餅飯啊，都係喺個套餐嗰度揀嘅。呢籠蒸飯上台時咧又話熱辣辣啊，而且聞到啲馬友嘅鹹香味啊。趁個熱辣辣，今次就同個朋友不嚟慢慢食啦。先咧就試下嚿馬友，呢嚿馬友鹹魚嘅鹹香味都幾好，同埋咧就佢唔係好油嘅，不過就有少少骨啊，食嗰時就要小心啲。今次就夾個肉餅啊，呢個肉餅咧非常之厚切啊，一口嘅肉餅嘅質地都幾軟腍嘅，同埋咧就食咗少少冬菇碎啊，口感層次豐富咗，同埋咧就食到陣陣嘅冬菇香味，個肉餅都唔錯嘅。今次就擺啲白飯嚼下佢啦，呢個飯底啊非常之熱啊，同埋咧口感上都幾軟綿綿啊，飯香味都唔錯。整體上呢籠馬友肉餅飯都幾好食嘅，又夠熱。今次咧就嚟咗4籠點心啊，4籠點心每一籠咧都係一隻嘅，上高呢2籠咧就係香西素翅餃啊，一隻嘅價錢咧就係18蚊。今次下低個籠燒賣同埋糯米包都係68蚊嗰度套餐嘅。先我哋睇下個素翅餃，呢隻素翅餃都幾大隻嘅，而且上台時咧真係好熱啊。今次就係隻素翅餃啦。呢隻素翅餃裏面嘅素翅咧就比較少啲嘅，反而肉就比較多啲。今次有啲芫茜啦，醃製嘅味道咧就啱啱夠味，就唔會太濃太鹹嘅。肉個質地都幾好啊，就唔會係太實嗰啲啊。呢隻香西素翅餃都幾好食嘅，可惜咧素翅就比例少啲。今次就係食燒賣，燒賣我哋就叫咗1粒，所以就分開一人一半。燒賣上邊咧就有啲蟹子喺度嘅，今次就嚼下佢啦。呢粒燒賣裏面咧蝦肉比例就比較少啲啊，肉嘅比例就多啲，但係肉嘅質地都唔算太死實嘅，口感都唔錯，味道咧都係啱啱夠味啊。呢粒燒賣都 OK 嘅。跟住就係食糯米包啊，糯米包同埋燒賣都係跟68蚊嘅套餐嘅，所以我哋又share分開個糯米包一人一半。糯米包裏面啲糯米都幾多，但係其他嘅餡料就比較少啲啊。不過咧就上台就非常之熱啊，而且味道調製得幾好。料就雖然少啲啊，但係都算 OK。跟住就係食香脆韭菜餃啊，2隻價錢就係18蚊啊。上台時咧都仲係好熱啊。呢2隻韭菜角咧，望落個 size 都幾大隻嘅，而且煎得都幾好，煎到個底部啊微微金黃色啊。今次就夾隻韭菜餃嚼下佢先。呢隻韭菜餃裏面咧非常之多韭菜啊，韭菜都幾腍嘅，而且醃製嘅味道咧就啱啱夠鹹味啊，唔會太濃啊。不過就稍為油咗少少啊，如果冇咁油咧就更加正啦。不過都算幾好食嘅。依家就食蘿蔔糕啊，蘿蔔糕一碟咧就有2嚿嘅，價錢就係18蚊啊。上台時咧都仲係熱辣辣啊，睇落去咧就好似煎得幾靚嘅，煎到表面都金黃色，側邊咧仲有少少半碟啊。今次就夾嚿蘿蔔糕嚼下佢先。哇！入口呢個蘿蔔糕真係幾熱啊，差啲俾佢辣親個嘴啊！而且面嗰層咧煎到金黃色，有少少焦香嘅味道啊，仲有少少脆邊，口感味道都唔錯，都幾惹味嘅。裏面嗰啲餡料就比較碎啲啊，同埋比較少啲。不過咧就食到啲蘿蔔就切咗一塊塊啊，蘿蔔個味都幾香，就唔會係好粉同埋好腍嗰啲啊，個質地都幾好嘅。整體上呢碟蘿蔔糕都幾好食嘅，就都係稍為油咗些少啊。今次就食麻蓉蒸軟翅啊，就喺68蚊嘅套餐，追加10蚊咧就有2件啊。如果單叫就要22蚊啊。呢個麻蓉蒸軟翅望落去咧就好似煎得幾靚啊，上邊啲白芝麻咧都煎到金黃色啊。今次就夾一嚿嚼下佢先。入口呢個口感咧就非常之軟糯啊，表面嗰層咧就好似食緊糯米糍嗰個質地啊。但係因為煎過咧就比較實淨少少，但係都算幾 Q 彈嘅。裏面咧就好多麻蓉同埋芝麻，就唔太甜啊，口感味道都唔錯嘅，都 OK 嘅。喺點心店咧都好少見到個沙翁食嘅，所以咧就專登叫一個沙翁嚟試下。呢個沙翁嘅價錢咧就係18蚊啊。上台嗰時咧都仲係好熱啊，同埋咧製作就需時20分鐘啊，所以要食嗰時咧就要早啲落單。呢個沙翁個 size 都算係大個嘅。趁佢熱辣辣，今次就分一半同我朋友一齊食啦。沙翁入口咧都幾鬆軟嘅，
不過呢個沙翁同我哋平時食嗰啲呢就有少少唔同啊。我哋平時食嗰啲呢就係空心嘅，呢個沙翁裏面呢就好似多咗層麵包裏面，而且呢一層麵包呢個蛋香味啊非常之香濃啊。個質地呢就軟軟地、腍腍地，就唔算太實嘅，口感呢就幾特別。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試一試，不過要提早落 order。拜拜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八達通啊，八達通係，多謝你。頭先就俾完錢啦，今餐我同我朋友嚟呢度食點心，就叫咗個68蚊套餐嘅，就追加一份麻蓉煎軟翅，就加到10蚊雞。另外叫咗3個點心，加1個沙翁，連埋茶錢就冇加1嘅，總數呢就係161蚊。除翻二呢，就每人80蚊零5毫啊。喺午餐嚟講，食點心80蚊一個人都算係 OK 平嘅。咁啊，食物質素嚟講，大部分都算幾好食，而且上台時呢，真係非常之熱啊。仲有個好處呢，佢啲點心呢，就有啲分咗1粒同埋2件上台嘅，大家就可以食多啲種類啊。呢間一龍點心呢，就開咗10幾日啦，鋪頭呢，就唔算好大間啊，就呈長方形啊。啲座位呢，就分喺兩邊靠牆嚟坐嘅，座位同通道呢，就稍為逼少少、窄少少啊。裝修設計呢，都幾有特色嘅，燈光都幾柔和。最後就多謝大家收睇今集一龍點心午市嘅食後報告啊！呢一條片呢，只係分享我個人嘅意見。如果仲未訂閱嘅，就請你哋記得訂閱、分享、留言同埋俾埋個 like哦。我哋下條片又再見，拜拜。